Hello，你好，我係開運黃葉龍師傅，亦都係非物質文化遺產嘅傳承大師。喺我身邊嘅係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嚴思曼，係葉龍師傅嘅徒弟。係啊，好開心又見到你。係啊，我哋好耐冇同觀眾見面係好耐冇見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因為早排好忙啊，係啊，咁我有啲朋友又拍咗嗰啲咩燒衣嗰啲嘢啊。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又冇時間再拍其他啦。係。係啊，所以觀眾等咗好耐都未有新片啊，嗬。係啊，啊靠你啊，今次啊。唔係。我哋今日討論下啲咩啊，老師？今日我哋就係講下一啲嘅感情方面嘅嘢啊，因為佢大眾化啲啊嘛。好啊，大家見到呢個後邊電視嗰個八字。係啊，有啲咩特別啊，思曼？呢個係女命嘅八字啦，咁我哋冇時辰，雖然冇時辰，但係我哋都睇到好多嘢喎，都係嘛？睇到啲咩咧？首先我哋睇睇呢個八字啦，癸水日元啦，個女士係水命嚟嘅，咁哇我都見到。即係呢個係咪癸水命？冇錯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睇到話年柱同月柱嗰度都係一柱水一柱金喎，金水好旺喎。哦，即係呢柱癸亥係水，呢個申酉係金，係啊，睇顏色都知啦，藍色水呢個係橙橙地色係咪？你觀眾已經好熟悉㗎啦，成日睇啲片嗰啲癸水藍色呢個咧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土嚟嘅。土嚟嘅，啡啡地嘅。土呢度喺佢嚟講就係佢嘅官煞咯。係佢嘅煞，官煞代表咩啊？官煞可以代表女士嘅另一半啦、男朋友啦、老公啦。而且呢個係夫宮，咁就係老公咯。哦，咁老公坐喺日支係咪會好啊？係喎，如果係佢嘅用神就非常之好啦。哦，即係要分用神同埋忌神嘅。係啦，呢個冇錯，非常之重要啊！唔會見到嗰個夫宮係夫星就覺得咦 OK 喎，到我哋都有分喜同忌嘅，係啦。喜神就梗係恭喜佢啦，係咪？忌神就可能會係你對佢又愛又恨咯，佢可能對你好好嘅，但係你唔中意佢啲方法嘅，都會有呢啲事情發生咯。其實係好細分嘅，我哋喺呢個學習上高係嘛？係啊，其實有好多方法嘅，其中一個方法都要揾到用神為主嘅。係喎，我哋一開始就講呢個八字，都冇講到用神添。係啊，用神係咩咧？呢個八字？呢個用神金水咁旺，應該會係用火嘅。但係我哋因為冇佢時柱咧，就比較難肯定啲啦。所以有陣時係啦。咁我哋比較喺呢個八字上，我哋就主要講佢個狀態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用神好重要啊！即係所以呢個八字可能尾後有啲咩就為之好啲啊？如果有火咯，如果佢時辰係有火嘅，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嗰個格局就會高啲啦。哦，點解咧？因為水太旺啦，呢個八字水冷金寒咯，就會比較容易有病咯。係啊。如果身體上高就會比較容易，因為嗰個身體狀態比較寒啊，嗬。係冇錯。可能會手腳冰冷啊，或者身體會比較孱弱啲咯。婦科病都會有。係啊，嗬。呢個嗱，所以咧，我成日教八字，一開始初班我就第一堂我都會教我嘅學生。睇一個八字，一開始睇陰陽。係啦，其實我哋全個玄學系列咧，去到一開始係陰陽，但係去到最終極翻轉頭都係陰陽。冇錯，所以陰陽係最重要嘅。嗱，冷熱，即係或者寒熱，就係其中一種嘅陰陽。冇錯。係啦，而且我哋睇嘅陰陽咧，同坊間睇嘅陰陽唔同㗎喎。係咪啊？嗱，我哋見到坊間睇嘅陰陽咧，佢就話用嗰個嘅天干地支嘅排位嘅陰陽，係嘛？甲丙戊庚壬為陽，乙丁己辛癸為陰，子寅辰午申戌為陽，其他係陰。咁但係我哋唔係咁樣計嘅喎。我哋係睇翻個支床。我哋睇主氣裏邊究竟佢係金水定係木火土啊嘛，係嘛？記得木火土為陽，金水為陰，即係我哋係咁樣分。都啱嘅，木火土就係向上係嘛？新火就向上，跟住水就往下流，係咪？冇錯。其實呢個係
我哋派別係用咗幾十年嘅陰陽。其實我哋個用法係陰陽大於五行啊，嗬。所以一個八字裏邊咧，陰陽其實係最重要。冇陰陽你係斷唔到嗰件事出嚟㗎。係。但係因為太過簡化啦，陰陽喎。咁你所以變咗好多人就會忽略咗呢個部分啦嚇。因為坊間都好似比較少講陰陽咯，我哋成日都講五行，就望住個八字，五行就睇到金木水火土，就有少少都忽略咗陰陽呢個方面嘅。係冇錯，其實坊間好多時都淨係講十神天、劫傷財官印，係嘛？其實連五行都冇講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唔好話陰陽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如果呢個八字因為太寒啊，就咁睇癸亥辛酉癸丑咁寒，所以如果佢時柱有火咧，呢個八字就會高級好多啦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呢個八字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呢個八字咧，我哋都有幾樣嘢可以講下。首先講下嗰個感情先啦，女士哋都好多時都關注感情啊嘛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八字，其實我哋睇八字咧，唔使見人咧都可以大概知道佢個樣嘅喎，老師係嘛？係啊，好得意嘅喎，有陣時啲人都唔係好明點解啊。咁其實我哋如果一見到金水嘅八字，通常都係美女多啲啊嘛。係啊，唔係有句口訣叫金水相逢，必生美麗容。係啦，即係金水相逢必生美麗容，所以較為靚啲嘅。應該係比較靚啲啊，嗬。同埋金水旺就會白淨啲咯。或者又吸引力啲啦。係啊。好，咁呢一個佢發生咩事咧？我哋而家就頭先咪同佢睇一睇佢個夫宮嗰度嘅，我哋講咗。而家再望一望佢夫宮嗰度，夫宮咧我哋睇到佢合出咗喎，係嘛？有丑係雙合半合，呢個叫做巳酉丑係三合啊嘛。酉丑就半合，即係合出咗。係咯，即係佢合咗去第度嗰度，合咗去第度喎。即係我哋叫做情不在宮係咪？即係個夫情不在宮。喺你側邊個心唔喺你嗰度。係啊，喺你下邊，不過個心就喺第二度。情不在宮。呢個係我哋可以睇到嘅，係冇錯。仲有咩咧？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都見到呢個八字，你覺得好多水係咪啊？就係比劫旺噶咯喎。比劫。呢個啦，癸亥咪比劫咯，係咪？係啦，跟住亥裡面又有個壬喎，暗藏個壬，個丑裡面又有個癸水。呢個。比劫旺就係競爭對手多啦，係嘛？不論感情啊、事業方面，都係要同人爭咯。一世都要同人爭喎。陰公。咁佢爭贏定輸咧？係啦，所以就呢個好重點啊！所以就要考下啲觀眾啦。我哋俾幾秒鐘觀眾諗下好唔好啊？大家啲 fans 諗下，究竟呢個裡面係爭贏嗰個啊，定係爭輸嗰個咧？係嘛？嗱，不如5秒好唔好啊？好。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，睇下你心目中有冇答案啦。如果冇就請阿思文繼續開估。我哋其實都比較簡單嘅，原來一睇咧就知道。你見到年柱嗰度，我哋有個癸亥係嘛？係。全個都係藍色嚟嘅，一柱都係藍色。咁好明顯就係呢個強啲啦，因為我哋下低自己日主嗰度癸丑喎，個丑係坐個土喎，仲要俾土克水喎。係。咁咪好似冇人哋咁強啦，人哋由頭着到落腳都係名牌嚟嘅，你上身名牌，下低就着對爛鞋啊嘛。所以就係啦，我用呢個方法記，如果一柱同一樣嘅，就冇觀音頭掃把腳，由頭到尾都係咁靚仔嘅，咁人哋梗係強好多啦。係，所以就係呢個係爭輸嘅一個八字嚟嘅。有啲可惜咯。可惜啊，所以出世日子都有啲定咗嘅喎。所以都唔需要唔開心啊！面對呢啲事嘅時候。都冇需要啊，因為如果你學識咗就知道咗就會坦然啲接受咯，調節自己個心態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同埋可以避過咯，譬如假設我哋睇到呢個八字，見到夫宮其實已經有合出嘅喎，咁自己就比較醒目啲啦，係嘛？係啊。有時候就警惕啲啦，咁樣。係冇錯。唯有係嘛？應該要做根德夫人係嘛？盡量啦，盡量啦。好，咁跟住發生咩事咧？咁除此之外，我哋見到咧，其實
呢個女命除咗自己個夫宮合出咗之外啦，比劫又強啦，咁其實對婚姻都係有一定嘅影響啦，係咪？咁另外我哋都要睇下佢同老公嘅關係好唔好啦。頭先因為我哋揾唔到佢用神啦，咁就都唔知佢夫宮係用為忌咁樣。但係我哋都仲有可以另一個方面睇到嘅喎，其實月令佢一柱印喎。咁印係會蝕官煞嘅喎。係嘛，老師？係冇錯，因為官煞係會生印星啊嘛。咁我哋睇到係印蝕官煞啦，一柱印蝕官煞喎，官煞俾佢蝕得好勁喎。冇錯。咁我哋嗰個印除咗可以代表個家庭之外，都係代表可能可以代表呢個女士嘅思想啊、諗法啊。其實係佢嘅諗法好令佢個另一半覺得好虛耗喎，好勞心勞力喎，係咪啊？因為一柱月令嘅力量係非常之強噶嘛。咁然之後嗰個丑又冇幫手喎，見到呢度。好孤軍作戰喎。即係睇唔到個火啊，緣過係嘛？係啦，暫時睇唔到火啦，跟住又冇比劫去幫下手啦。所以可能個夫都會比較弱啲喎。最終發生咩事咧？最終發生咩事就係男士有外遇啦，佢嘅另一半有外遇咯。其實呢啲都容易有外遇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如果我哋學識咗八字，就可以自己留意下呢啲事情咯。係嘛？其實如果你話唔係外遇，如果係未結婚嘅，咁其實呢啲八字咧係會識到有婦之夫，有機會。係冇錯。所以成日識嚟識去都點解係有婦之夫嘅？硬係單身嗰啲唔嚟追，硬係結咗婚啲男人先嚟追我嘅咁。咁就係因為你個八字嘅問題啦。同埋人哋一處有力強啲，就都會爭輸咗啦。呢啲八字咧，因為咧我哋叫年月見比劫，年月柱呢度咧，我哋可以收細少少睇下。呢個咪年柱，呢個個燈可能有啲問題，睇唔到個年字。呢個咧就年月，咁變咗即係個夫咧，就一定之前係有過段感情嘅。係啦，咁而呢段感情咧，其實好穩陣喎，對個夫嚟講，所以呢啲都未必。做得坐得正，未必坐得正。明白。好難坐得正。咁你話想坐正點啊？咁都得嘅，即係用其他方法咯，補救咯，加強嗰個婚姻嘅磁場能量啦。咁我哋都有其他方法，譬如用姓名啦，用電話啦，用風水啦，咁去加強佢咯。冇錯。係啦。就係咁樣嘅方法。老師啊，我哋頭先我睇漏咗一樣嘢，就係話其實呢個佢個另一半咧都多得好緊要喎，明暗感情都好多喎。明暗夫多啊？唔係，佢嗰個夫咧又合出咗一個亥子丑咧。即係明面又有，底層又有。丑亥又合啦。係咯。跟住亥丑係咪暗拱咗個子啊？你意思啊？係啊，咁。都幾大鑊㗎喎呢個。所以咧，我哋有時睇八字咧，有好多睇漏咗就係咩咧？唔識睇暗拱、暗會、暗合嗰啲嘢。就以為冇就以為冇係咪啊？係啦，其實暗嘅力量係比明嘅更強咯。係雖然我哋有句口訣，命裏有時命裏取，命裏無時就暗中求。咁呢啲口訣，咁有時用明就不如用暗。所以暗嘅力量比明嘅力量係會更大嘅。明槍易擋，暗箭難防，就係咁解啦。係啦，我哋後生嗰陣時就明槍易擋，暗瘡難防。生到成面暗瘡，成面都係暗瘡啦，就係咁嘅原因嘅。係啦，仲有冇咩要補充啊？呢個八字？除咗感情比較差少少之外，就要注重身體咯，係嘛？係啊。注重身體。大概都係咁樣咯。好啊。係嘛？咁呢一集咧又講咗好多關於八字點樣測八字嘅方法咯喎。你要即係我有啲課程啦，喺網上邊嘅，有啲免費嘅，有啲收費。咁有興趣咧就可以上去報讀，全世界都可以任何時間去我個網嗰度報讀得㗎啦。都好似有字幕㗎，海老師。
有字幕，部分有啦。其實你識聽廣東話就冇問題㗎啦。其實，因為加字幕都幾困難嘅。哦，明白明白。係啊。係，但網課嘅好處就係隨時隨地瞓唔着又可以睇，跟住又可以重溫，不斷重溫，比較彈性啲咯。係嘅，冇錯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嘅話，就記得撳訂閱同埋旁邊嘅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其他嘅影片啦。當然，大家亦都可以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